你唔記得咗之前個話？哇！Ivy 喺後面啊，但係可惜。哇！死啦 ！Ivy 依家先翻嚟。喂喂，呢度熱到甩咗喎喂！哇！呢張嘢我幫你黐翻個去啊！板做咩有啲熱嘅？啊唔好意思，個板都係熱嘅，太陽曬過嚟啊嘛！你睇下佢，你估下個太陽曬咗幾耐啊？個鐘咯。開啊！耶！搭到 EV 算好，但係搭唔到 Ivy 喎。Ivy，但係咧，車長啊，你未開燈。邊個？你咁架車咪吉車咯。吉車咯。我仲記得上一次2032咧嗰件事有條友情婦。咩啊？上一次2032咯，有條友係對住 Ivy 梳咗情婦。啊？有白卡仔啊！以前喺度情唔知露咗啲咩，又喺度跳舞咯。好核突。唔好講出嚟，好核突啊！我唔想聽啊。唔知啊。Ivy，拜拜啦拜。我帶轉頭都會見到啦，唔使講。唔使講都知啦。喂，中暑啊喂！冷氣唔夠啦，你有啲自私喎。哇，扶手都係熱㗎，玻璃熱正常啊。但係呢嚿嘢熱唔正常喎。冇客嘅話就快好多啦，冇客嘅話。唔會有客，我唔俾人搶客。我哋需要快啲變尖沙咀嘅。哦，好彩呢個又係呢種設計。我上一次同呢條友影咗27C6546、27C6546好嘅呢架嘢，起碼唔識拍喺度拍咁耐。你拍一陣就開運，已經爽到爆。涼啊嘛！有人上嘅都係同個。好彩好過我哋之前搭嗰架，唔係我知咩啊？起碼唔係好過其他車咧，呢個係攞咗，但係佢個呢嚿嘢仲一樣嘅喂，冇換過。冇。幾時換啊？全港喎喂！我知。全港喎喂！幫我 P 啲綠色啊！呢度熱嘅，我頂。條扶手唔熱嘅，但係我呢邊熱啊！頂，3個師兄喺晒度。啊！我3個師兄，我學校。哇！起飛啦！我有黐地，呢條有黐。架車要起飛啦！好嘢！你好嘢啦，50幾分鐘啊，仲有。嚇！50幾咩？去到尖沙咀幾耐啊？唔記得咗。1個鐘咯。頂！我手機唔做，我唔使驚，我夾硬叫佢錄。我仲未，好似未上過嚟，因為呢個司機唔會搞到撞車，希望啊。唔可能會啊！人哋嗰反方向嘅，如果右手邊方向，我哋都唔係右手。樓上有冇位？咁真係影唔到 Ivy BB 啦！笑啊！後邊有人，喂，你記唔記得啊？後邊有人啊！聽日去影 Ivy BB 啊，係我哋聽一齊咯。你有冇得影 Ivy 先？反正我聽日阿媽都要翻工，咁你聽日去阿爺睇阿爺度。晏晝翻。嚇！咁點影 Ivy 啊？唔知喎。喂，我影啦，聽日自己影。哇！你睇呢個咩事？狂到爆啊！好糖啊！好糖啊！我學校呢條最尾嗰度。
冇人上車就繼續衝前。繼續哇！有睇路想行埋嚟喎。行唔到啦架車，死咪行啫！我哋架車咁發傻啊！俾救護車見到你肯定佢一定會仆街嘅。佢拍 Ivy 喺後面。有咩？哦，呢日有啲咁。去到尖沙咀都係要搭26翻屋企嘅，廿六啊！行到佢搭26，你搭26啊？係啊，不過我會提早落車喎。5點鐘阿媽放工，我要買 KFC 翻屋企。喂，呢度有塊嘢嘅喂，我拍幾個站啫嘛，我哋都係。拍到去觀塘。如果唔遲嘅話，咪可以拍到尖沙咀咯。咁我架車冇唔好但係你遲。阿媽唔俾啊。佢要我5點半翻到屋企，但係而家4點半咯。冇所謂啊，你搭到去觀塘啦，係。太子又搭到，你係搭到去太子啊？我太子轉12一粒，唔算。嘅啫啊！我都係太子落㗎啦。半程啊，有半程都算好啊。跟住我就要轉213D 翻嚟秀茂坪買喂，我送 KFC。你翻屋企啊！唔使啊，送啊，唔緊要啊，唔緊要啊。佢都要聽日自己追4-3名到啦，唉。聽日唔得啊！跟住我喂，機鐵再要過好啊！我聽日打埋波，即刻放低然後翻換件衫再出去追。你換成呢件係嘛？黃色嘅另外一件。你攞去晒，訪問下你先。呢個風扇當咪咁問。頂，仲係熱嘅。你知唔知啊？我尋日放學啊，搭嗰陣呢度仲係呢架車仲係開緊燈嗰陣。係啊，唔知點解而家唔開？嘥電啊嘛。變相加電。哇！咁吊頭都得。應該擺翻個牌度話請勿掉頭。快邊場？啊，聽日你得閒？喂，幾時坐日過？聽日咯。好啊。係啊。聽日我12點去拍4-3零喎。咁我約你幾時啊？聽日我打波。咁聽日留意流水喎，所以聽日唔得，不如10月29啊。我都唔得，點解啊？唔得，咩啊？唔得，唔知喎。咁點啊？下個禮拜六啊。下個禮拜六啊？下個禮拜六喺你阿媽度啊？下個禮拜六？係啊。唔係啊。嚇？下個禮拜幾號啊？18喎。我要出街嘅。係啦，我今晚咪唔玩通宵啊！玩啊玩！但係你阿媽，咩啊？唔出街就得啦，咩阿媽啫？我阿媽會自動關網。咩啊？我阿媽會自動關網絡。關到網絡做咩啊？
我係連佢手機嘅，我冇買嗰嚿嘢嘛，點解唔買嘅？又唔係成日翻去，咩成日翻學？又唔係成日翻去安達嗰邊。我係買嚟做乜啫？咪等嘥錢。如果成日翻去咪買咯。以前有㗎，識你之前，即係小學嗰陣。哦，因為你日日喺安泰啊嘛。安達定安泰啊？以前日日喺安達嘅，不過。咁我講安泰做乜嘢啊？我話安達你聽日做乜鬼嘢？喂，係喎，聽日就好啊。係啊。幾點好啊？你幾點游水啊？5點啊。你5點游水5點半啊。咁我約你11點得咯。1點好啊。但係 Ivy 開12點半啊嘛。係咩？係啊。佢聽日開12點半。好似係 Ivy 開12點半。佢應該係1A 嘅。咩得？真係煩！我個班成日都有人話我車長，我得俾佢嗌到暈啦已經。架車應該17點29分到尖馬嗰啲啊。我唔要，未知係唔係啊？未知啊，可能冇可能塞車喎。塞車睇禮拜1至5啫。放假應該少收咯。放假應該會少。冇多車，冇多人上，冇多人上。冇上車。冇多人上，冇多人上係嘅。唔係就變成動物園。動物園得步。如果唔多人上車嘅話，架車咪好快去尖沙咀。哇！鐵甲哇！甲啊，阿甲。仲冇攞出嚟？喂！攞出嚟啦！一擺喺度，唔係，擺喺路軌上，唔係，俾我先，一擺喺個路軌上。喂，你要啦， M 差唔多啫。嚇？同 M 差唔多嘅邊座位？差唔多啫。咩啊？一樣㗎。一樣，即係啲咁多啫嘛。嘅個車身啊，然後佢咪用油咯。N34好似都唔用油喎。唔係，佢用油。佢用電㗎。N34用電。唔係啊，佢利廠嗰啲咧係用油，有一啲咁多係用油㗎。你知唔知麗廠有一架 B 喺月亮街車廠啊 B 擺咗月亮街車廠，唔係全擺喺嗰度做乜鬼啊？做九巴照顧中心。照顧啲咩啊？老人。啊！喂，呢架同我停車。得位嘅。咁好？咪咯，有人喺度跑咯。上車1A 定？哦，妖呢度。你以為佢13M 嗰度啊？搬個牌過去咪得咯，搬去嗰度咪得咯。咁喂，呢個同 B 有咩？又係 Q 吹。喂，我想問咧，點解咧 A 就咧黐咗喺地面咧？唔知。咩車喺地面啊？佢話呢架車嘅膠咁樣黐喺地面，我話唔知。我都唔知。我都唔知啊。我都唔知啊！講出。喂 B 有冇掉地啊 B 冇掂地。咁慘啊！佢嗰嚿，佢嗰個膠。佢嗰個玻璃膠好厚啊！真係厚到爆，厚到呢度啦。呢個位，有時係厚到呢個咯。係咯，呢個就差唔多啦，厚到呢個位啫。呢啲因為啲正常車。亞歷山大
亞歷山大嘅車廠都係咁嘅，啲車都喂，好涼啊！好涼。好涼嘅，哇！而家涼翻啦，好涼。喂，221咩6121，跟住全路嘅唔係RA 啊， RA 340定唔知221啊，RA 221沙廠車嚟㗎啊，喎，佢係8 101咩料啊？鐵甲點解遇唔到長彈嘅101？咩啊？長彈做緊101同興能做緊101喎。有玩晒啦，咩啊？都唔知係咪玩晒，玩撚晒。我係玩個紅綠燈玩晒啊！又唔俾我哋行，就俾嗰啲人行，唔係嗰啲車行，嗰啲人行。 743係743換牌啊喂！個凳做咩係有呢個凳嘅？邊個陣啊？普通嘅金板凳，就係用普通，唔係用呢啲，你應該用翻呢啲凳啊嘛。紅蛋用呢啲啊，嚇？咩？紅蛋呢只，綠蛋都有，綠蛋都有少少呢啲咯。誒，經過咗啦，走咗啦。就係段。喂，依家有冇執牌啊？你就執牌冇？冇執牌真係冇話玩聽有咗嘛？哇！MCV 啊，38係乜料啊？個碌咩事？咩啊？個碌咩事38？有咩事啊？三黑咗啊！個碌哈係啱㗎啦，超黑喎，唔係正常。嗱，呢架又嚟啦。正常。好攤開得耐自然有嗰啲鐵嗰啲嘢出嚟㗎啦。新手咧應該係。生鏽嘅飛出到嚟㗎喎。我猜佢差唔多生手啦。未有。你記唔記得呢個原廠係白色㗎個轆？而家嚇，係啊，記得啊。所以咪開下變成呢嚿色咯。少少啡啡地咯，而家係因為嗰啲鐵嗰啲質出又出未洗嘅，係佢哋未洗。係個車廠唔整咗大晒出嚟，你黑玻璃都污糟嘅，黑玻璃。黑玻璃，哇黑玻璃！你想啊，車就你啊啲唔好意思啊，噴咗前面。呢個原來鳩可以用嚟運撚。 ，EV 就係一餐。睇下先，對面嗰個咩嚟㗎？比亞迪89C啊？嚇。哦，好正常嘅。等先嗰個做咩黐住咗發一張嘢？係咪無人號啊？係咪鬼群班車啊？鬼群車零二啫，跑咁快點好設計嘅嘢？，好設計。趕住投胎啊！行啦，架車趕住投胎，瞓下覺啦。我今晚揸嘅車係揸 EU 喎。我揸8122啊，尋日都未揸到啊，因為我尋晚又掛住畫架， 98743咩？987因為我掛住畫呢架車畫得衰個頭，所以我未畫到9點幾咯。 918 PX 918，咩100做咩唔爭少少咋？將個9變成5，哇，正死！個蛋變成1好笑啊！我大個咗買架車嘅車頭想要 PJ518，我梗係想要5118啦！哎呀，唔係， YJ518，我唔係啊，我想買個8122嘅車牌卡咧。YJ812，喂，又想問咧，NE1342咧，最後一日係咪好多人搭？係啊，89啊嘛，大批動物園。咩？我哋啱啱先嗰個位企晒啲動物園，滿晒直情。
出晒馬路。跟住阿 Sir 過埋嚟咯，已經有阿 Sir 咩？冇啊，冇，後尾有咯，後尾有，但係阿 Sir 都唔理佢哋，睬佢都傻。阿 Sir 都唔理呢啲班迷啦。巴迷仲強大過阿班迷 Sir，有冇影到先？有冇影到？就算阿 Sir 人手多啊，衝鋒隊都唔夠我哋班迷夠，都唔夠我哋巴迷多啦嘛。班迷大把啦，幾億㗎香港，係啊，正啊，警察先幾，警察先得個580個人，計埋全港喎，講嘅警察有幾多咧？唔知喎。都唔知。誒，但肯定邊個有多部手機啊？絕對係班迷多，巴迷多啊！係啊，計埋我哋3個，冇錯，我哋三都會鬧阿 Sir。阿 Sir 啊，正開啊！喂，對面有部比亞迪，對面咩啊？咩啊呢架比亞迪你確定？你個聽，喂，知唔知之後唔想翻學啊？日都要去訓導處，有個台問，一日都要去訓導處。哎呀，唔見咗嘅812，冇出車啊！點解嘢咁衰㗎？老鼠 M 清翻咗去老鼠 M，老 M，係老鼠 M 清翻咗去啦。哎呀，幾時換車啊？我好想換架老鼠 M 清嚟做觀塘線，不過你老鼠 M 清做觀塘線不過最得是4卡列車即將到站，使乜超？唔使嘅，將其餘嗰啲車咧合併埋咪等於8卡聯群，又係 Q 啊！唉，笑到我肚。 M 清係5點先出嚟嘅 M 清，誒，搭唔搭啊？點搭啊搭乜啊？ ？5點25分先出嚟嘅 M 清，哎呀，咁我去搭喎，我阿媽都未放。仲不如唔好打 M 清。係你全娃娃聲都係電話娃娃聲。咩娃娃？咩娃娃？前面又冇咧。人哋呢架依啲隔音㗎，點會冇㗎啦？冇娃娃聲。隔音人哋試清隔音玻璃。係隔音㗎，我聽唔到出。乖，聽唔聽到？聽到。唔係我都聽到啲吱吱聲喎，就係開咗門嘅原因咧。入邊嘅聲咯，好無聊。我聽到鐘聲。邊條？邊條 X 叉叉 Y 喺度咁？口龍灣邊度？前面啫嘛。邊條有打鐘？啊！你行幾條路啫喎？行段路就到啦喎，做咩喺度落？又嚟？即係 X 叉叉。哇！哇！呢架我未搭過呢架。到頭位啊！兩架到頭位啊！到頭個閃咧，燈嘅車燈閃燈嘅，你見唔見到個車燈閃燈啊？啱啱先閃咗一下。我未搭過嗰架，我搭過，我未搭過啊！係到頭位嚟呢個。啊係喎，我哋幾時一齊搭？聽日咯，聽日 OK 喎。聽日我㗎你。到頭位係咪想搭？我想搭，我未搭過呢幾隻，Man 都未搭過。但係如果佢做74S我先搭到得，呢啲都係團廠車嚟嘅。咁就仆街啦！團廠車你搭到？喺 M 喎，喺入邊瞓覺，係啊，慢慢瞓，瞓到5點佢就起床，俾人拍醒。係俾港鐵拍醒。喂，呢度有啲摩擦感。38係 UG，係74S啊！你一話74S，即係出咗74S啊！半程都算正啦，半程啊嘛，好過全程。全程好煩。好慢嘅全程。睇又啦，
好震啊，震到我心都煩，啲上下喎，我都想喊，我唔會嘔喺度嘅。翻咩啊？哦，冇人上啊，好爽啊！冇人上，冇人落，唔上唔落。不見不散。誒，好大個獅子山，乜叉死你做乜嘢？你做咩？啊！喂，小心啊！睇路啊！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 AI 出，如果人工智正呢號一哥，哦係喎，喂，如果人工智能真係出咗嚟咧，我有一個解決方法，唔會令人類咧冇工做，就係 hack 咗佢。幾好，好似比亞迪快啲啊！比亞迪仲快。 13，你知唔知比亞迪好快嘅？比亞迪，比亞迪仲快咯，嗡嗡響啊！佢佢都個嗡嗡嗡嗡嗡。係啊，我唔中意比亞迪啊，因雖然佢為有嘈，但係佢好快。比亞迪直接我嗰日搭過13咧，哇黐線！就比亞迪點樣起飛啊嘛！冷氣一啲都冇啊，咩大靈動物？大架車起飛，起飛係還起飛啊，但係都唔好。喂，六 X 係咪取消咗啊？比亞迪啊！比亞迪俾下大家，取消咗咯6X，未取消，取消咗啦，取消咗啦。禮拜一拆㗎啦， 181去影埋咯。拆啦！禮拜一早就喂，係咪好多巴迷啊？喂，比亞迪啊！唔多多少好多，唔知咩事。 MMC 咁啊全部。係啊，我睇咗成包個 app 啊嘛，佢真係取消喎，6S 咪咁慘？真㗎。喂，喂有冇睇車文啊？車文啊！粉紅色的士， 16人難搭到死，依家你搭過？難搭又貴，有幾貴啊？你試下由旺角嗰度搭翻去咯，得。我真係頂佢唔順啊！我實成，我做咩閃牌啊？你確定？我話你個小學嘅時候啊，但有錢，但係喎，加錢。喂，點解你閃牌嘅？我開始閃啦。你都有啦，邊係手機都有。不過唔係啊，不過我停低嗰陣咧冇閃喎，我都冇啊。喂，哇！喂 ，EV 有冇充電位啊？哎呀，我都想啊，我都想。比亞迪有啊！比亞迪有，但係衝唔入咯，黐線！你識彈我啊？彈我？乜屌？彈我彈得咁開心啊！哇！喺警署嗰度。算啦，咁放我屋企人先啦，下次再有呢個情況就真係即刻嚟呢度報警啦！下次啊，今次放過佢咯，都咁估嘅。好驚你阿媽唔抵我上嚟同你一齊玩啫嘛！我冇，佢唔孭上嚟，有個係原因嘅就係因為你平時食飯都要我哋請啊嘛，然後錢唔夠啊嘛。資金流轉有問題。哇！新邊度？新出嚟嘅 B8L， B8L 封塵咗幾年嘅 B8L 終於出嚟，梗係啦，呢個痕跡點會睇唔到啊？咪就係嗰個咩嗰個嗰個咩轉車站喎？青山轉車站，青嶼幹線轉車站。青嶼幹線轉車站封塵嘅 B8L。唉，好煩。咩係大型動物園啊？真係黐好多巴尾喺同一個位置。啱啱先有個巴迷喺嗰度上嘅，嗰度都唔上得。邊啊？啱啱先有個巴迷，我見到佢下層嗰度，下面嗰度，然後企嗰個位要扣嘅乘機嗰點俾你上，有冇乘機？我哋9記唔係乘機。
係咯，又係粉紅色的士好大，周圍都係啦，而家我覺得全部黑晒佢，澳門的士係相對黑的，黑心的士。哇！咩事啊？乜嘢料撞到啲咩？又唔裝樹擋啊呢種，仲有個邊度怪怪地嘅？你知唔知點解？冇裝樹擋啊！裝樹擋嘅煙嘅樹情，就係驚咧，到時我又可以去睇到嗰度做工作人員。OK， 得唔得啊？幫你剃光頭啊！剃光頭，砌蛋。哇！撞車啊，好開心啊！唔係啊，違拍啊啲上車咩？後面有個巴士啊！有個 pass，喂，呢個司機有冇落車開門啊？有啊，有冇落車撳個門仔啊？有啊，唔係冇啊冇。你使乜車做？好驚我知咩事啊！冇錯，我以為你講咩啊嘛，以為你講上次嗰單 case 啊嘛。司機咧，佢落車開門都係睇有冇白啫。落車開門。我睇唔啱跟住我尿袋攞啫，成日唔攞出嚟用啫。聽日都要一齊追車啊！係啊，咁我提早叉好個尿袋掂咯。我一齊都抄。聽日係追咩啊？追，如果有興林嘅話，咪追興林咯。冇興人咪追其他咯。追長蛋都得㗎，嗰條真嘅。長蛋仲一零。聽落你點好？唔使約啦，我感覺你好似唔得閒，我哋兩個得閒。我哋兩個又同小學又同班，你又唔係我哋小學嘅，做咩嘢要約啊？係我流水先識得黃公司。你又唔係我哋小學，又唔係我哋同班。呢個鎖住咗啦，都唔得。我幫你扭翻開啊！我冇帶嗰4個匙啊。 4個匙啊！係啊，下次自己買一支咪得咯。係5金鋪買。佢哋就係用嗰啲4個匙啊，即係正方形嘅螺絲批啊。唔係啊，夾唔係，好係螺絲批嚟嘅，但係如果有病嘅話，咪好咯，嗰個螺絲批。有病，螺絲批有病。呢架車嘅病，呢個車嘅電壓有咁都有病。個太陽咩事啊？喺我哋面前出現嘅。話啊！耶穌嚟㗎！我尋日帶咗個十字架翻學校。我喺佛教帶十字架。我道教。你嗰個都算佛教喎。唔係。一啲啦，係咪？太極圈你有冇啊？嚇？你學校有冇太極圈啊？咩嚟㗎？個標誌。咩叫太極圈啊？知唔知啊？我想翻你咩中學啊？你而家？啊！你咩中學啊？親下咯，都唔知咩張。咩親下啊？喂，喺度親下。老婆親下。我明啦。喂，真係咧，佢成日都鬧我嘅，張條咁啊，認唔認佢啊？都俾人鬧咧，明明去做錯就話我做錯啊，啲訓導老師啊。卡士角。我好想影 IV show 啊！你想影啫？你帶我呢個咪得咯。我應該黐㗎。電子。如果零 B 手掣。喂，如果零 B 咁點算啊？如果零 B 冇 B 啊，你仲有 B 嘅，你就想啊 B 死晒啦已經。就差唔多。而家得翻 EU 同 E 啫嘛，
仲有 ASB、AMC、ATH 啊，我車窗，你試啊！我車窗啊！喂，小哥你食咩？今晚揸 Kuga 牌嘅，喂，我都話電子手掣㗎啦，依家有咩？依家冇。 1號前面嗰架5121啊511，做咩轉到1號嘅？你唔係103咩？又轉1號？你唔係朝頭早行11C 嘅咩？喂，一樣你好似同呢款一樣咁咩？唔一樣，唔一樣，個車尾都唔係呢個樣嘅。個車咪唔係啊，但係入邊個車內個車籠張凳係啫嘛，係啊，即係其他都唔係咯，花手。即係個冇電視機嘅，點解呢啲越嚟越少電視機？唔俾啦嘛，唔俾咩啊冇晒節目㗎啦。 不過我仲知道有架 MMC，仲有就 VA8966，係有 iPad 我啲車。896，係啊，我個停